好，喂，大家好啊，大家好，聖誕快樂，聖誕快樂啊，Kenny。係啦，係啊，喂，我哋咧而家就開始做 podcast 啦。咁我哋改咗個名，好得意喎。你又叫上帝二世祖啊，咁係啊，你又幫我改咗個名叫天堂籃板王。咁呢個名，我覺得幾正嘅，因為我本身係打籃球。咁然之後，因為我個古仔啦，其實我英文 rebound 就係反彈啊嘛，反彈就即係翻身咁樣。咁我個古仔係比較 dramatic 啲嘅，咁我哋之後有時間再講啦。係啊，咁我哋首先做下自我介紹先啦。我叫 Gary 啦，咁叫做天堂籃板王啦，就多謝阿 Kenny 幫我改啦。咁其實我本身係做咩嘅咧？我今年有打無敵杯，咁但係咧我本身係打籃球嘅，咁我練拳咧就練咗一年多啲，係啦，一年多啲，咁都係喺阿公田個社企嗰度練。我本身係做咗十幾年 IT，做 IT 人，我做啲 FinTech 嗰啲嘅。咁然之後，然之後就上年已經諗住參加阿中山嗰個無敵杯啦。咁但係今年就上年因為佢過咗個日期咧，即係我啱啱打拳嗰陣時，佢哋話俾我聽無敵杯已經過咗個報名日期啊。咁今年就見到佢練咗一年到啦，咁係時候準備好啦，就上去打咯，睇下咩料咯。咁今年個體驗都幾正嘅，係啊。咁然之後就識到好多朋友啦，狂牛啊、狂龍啊、Kenny 李啊咁樣，係啊。然之後就講下你有冇啲經驗格鬥經驗先啦，你呢格鬥經驗啊，我本身冇噶格鬥經驗，即係我本身係通常去街場打波咯，格鬥經驗唔係講笑啫，係我哋打波嗰啲都好 friendly 嘅，即係好少會有呢啲嘅。咁但但係係 Gary 點就解訪問下你先？點解你但係你完全冇任何經驗喎？點解你可以咁勇又直接上擂台打？你唔驚啊本身？唔驚㗎，咁我練咗都成年啦。咁同埋我哋 Christian 嚟㗎嘛，我哋 nothing to fear 啊嘛。我哋淨係 fear God 嘅。冇 preparation 你就先唔係啊，唔係啊，我真係唔驚嘅喎，真係唔驚嘅喎。因為譬如講多少少啦，其實我經歷令到我，即係我好多時即係有個信仰咧，你個人會 joyful 啲、peaceful 啲咯。咁然之後去到驚，因為你經歷咗好多嘢嘅時候，你通常咁樣，你會訓練到個人係好小事嘅，所有嘢都係你上擂台都係。咁當然你真係要準備好先上啦，如果唔係就送死嘅啫，上去係啊。咁變咗你一邊去 prep 成件事嘅時候，你越準備得好，咪個 readiness 越好咧，咪越唔驚咯。咁同埋本身亦都唔需要驚，係好嘅一件事咯，我覺得係啊。係啊，咁點喂喂，咁講下，喂，講咗咁解多我呢邊啦，不如 Kenny 你又介紹下自己啊？喂，聽講你好多嘢做喎，你又係演員，你又係做咩啊？上次話我聽你講係誒，你有讀，我唔記得你讀咩科啊？你介紹下你自己先啦，係啊。咁大家好啦，我叫上帝二世祖。咁講解點解會用呢個名啦。其實就我唔知好多人都會覺得點解即係冇邊個二世祖會叫自己二世祖咯。確實講，咁本身呢個名其實係我沿用翻 Bible 一個 story 啦，本身咁所以先會叫上帝二世祖。Bible story 同埋加埋洪金寶嘅一套好 classic 嘅一套詠春嘅一套戲，咁覺得係好 fit 我個 background。咁湊夠呢兩個 opponent 啦，即係 Bible story 同埋加埋洪金寶嗰套戲啦，咁就砌咗呢個名出嚟。好，咁講完啦，你知邊個 Bible story？簡單講一講，係啊。就咁 Prodigal Son，你就咁
Google 打 prodigal son，即係浪子回頭嗰個係咪啊？啊，同埋加上呢個故事就係好中意分家產嘅，咁我覺得好適合香港人聽，香港人太中意分家產啦。即係我哋之後嘅 podcast 咧會有好多分家產嘅東西出現嘅，係咪咁樣？之後其實我就會參加無敵杯打贏嘅一場比賽嘅時候，我就會慢慢繼續講埋我個故仔落去啦，就係咁。呢個留翻喺後續，留翻喺後續後戲。好啊，咁觀眾多加留意啊！睇嚟 Kenny 嘢係好有礦嘅，咁所以就要分啦。咁跟住就洪金寶套戲就詠春啦，咁就呢個就 fit 翻我 background。咁本身我就係喺詠春體育館，咁識阿葉正啊嘛，咁同埋葉正同埋我嘅師傅同葉問成日打麻雀嘅，佢叫做即係突然間有師傅總之又係葉正同埋葉正同埋澳門何師傅，係澳門何師傅。咁佢哋過晒身啦，因為 Covid 嘅時候我哋都過晒身啦，咁就後尾就轉咗做打 boxing 啦，為咗減肥，開始減肥先嘅，開始減肥就減咗一年 fitness sport 嘅 boxing。咁而家就喺 UBC 嘅 boxing club 嗰度都有參與一啲活動啦。咁自己本身都有跟開一個教練去練 boxing 嘅。咁喺近呢幾年我先打多啲 sparring。咁同埋本身參加活生擂台嗰個原因，其實都係背後都好多原因嘅。咁當然想同教練有個地方啦，第一就係透過呢個機會可能去 explore 下，想同教練有自己地方。第二樣嘢就係即係張培生用呢個 platform 去想係咯，同 Gary 有少少 connection， 就係即係想為呢個地方去平反翻呢個城市有一啲好黐線嘅一啲嘢，係想平反翻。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會所以先會同 Gary connect 到咯。我覺得你會唔會有呢個同感？我嗰啲黐線嘢就其實係咪叫黐線咧？或者呢個城市即係點講啊？本身都即係嗰個腐敗，其實好多人都知啦。咁但係就冇乜人走出嚟講啊。咁你最近大埔嗰個大火就係即係我哋嘅睇法，或者我哋基督徒嘅睇法，就係一個罪嘅積累啦。咁先會衍生一件咁樣嘅事。你冇貪污咧，就唔會有咁嘅火嘅。係啊。咁但係即係點講啊？但係係咪成個城市嘅全部咧？一定唔係嘅。其實係冰山一角嚟嘅啫。你個罪其實係個文化嚟噶嘛？你啲人都覺得貪污冇問題咯，咁咪8座樓包晒佢咯，着火咪冇問題嘅。咁咪用啲唔防火嘅嘢去包住佢咯，咁咪最後咪着火咯。咁所以其實你城市係有個文化 build up 咗，有個呢啲咁嘅劣質文化 build up 咗，先會有啲咁嘅罪積累成一個咁樣嘅結果。咁變咗我估仔又係呢啲咁嘅系統性貪腐啊！即係你唔好以為嗰啲魔鬼啊、罪犯啊係好蠢先得㗎，佢哋係貪咗幾十年咧，腐敗咗幾十年咧，都拉佢唔到㗎。咁你係要整一鑊結塔塔咧，佢哋先會肯悔改嘅。即係好多人都係咁噶，唔死到臨頭唔悔改。係啊，咁 anyway，咁我古仔就之後可以講咧，其實同毒舌大狀差唔多嘅。你可以見到好 worse 嘅成件事。咁你見到我 background 咧，即係譬如而家大家見到我呢個 video 個 background 咧，係個 Bible 入邊咧，Valley of Shadow of Death。咁變咗嗰個聖誕節就整啲聖誕燈飾咁就同埋香港喺後面啦，同埋我哋會見到係 Heaven in Sight 嘅。咁只要即係我哋見到咁嘅情況，即係其實就係香港就係個 Valley 咯。咁如果你唔去 remove 呢啲罪嘅時候，唔去 expose 呢啲咁嘅人嘅時候咧，咁香港係長期處於呢啲罪入邊咧，就即係你繼續俾佢哋貪污咗，咪又燒多次，
即係會不斷發生嘅，只不過今次係火災，下次係第二樣嘢。咁我古仔就法律界嗰邊嘅，法律界同啲有錢人嗰邊嘅，係啊。咁因為小弟本身我頭先講我做 FinTech 啦，其實我之前創咗間公司，而家值9億美金。咁變咗呢啲我哋之後可以再講嘅。係啊，喂，咁我哋講翻無敵杯先啦。咁其實我今日去咗個因為我去撐阿狂牛嘅，我同阿狂牛打完之後，我哋 make 咗 friend，咁我哋成日一齊 sparring 咁樣。咁我去咗佢哋聽日決賽啊嘛，無敵杯喺灣仔修頓啊嘛。咁今日我就去咗佢哋個 weigh in 嗰個 party。咁中間就好多搞笑嘢啦。你會見到佢哋個 main fight 係Black Joe 打四海啦。咁我覺得四海贏緊嘅。不過 Black Joe 就都幾串嘅，就串佢係四海魚蛋啊嘛。咁我見到 Black Joe 都好似好 serious 咁去練嘅。咁變咗可能有啲嘢睇啦。咁但係我覺得以四海嘅實力應該係碾壓佢嘅。你點睇啊 Kenny？ 聽日佢哋打個決賽，錢同磅數都壓佢啦，兩樣都壓佢，兩樣都壓佢。佢好似話有7場喎，成個跟住宮田一郎就打葉子健，佢本身好似係打阿天嘅，阿天就話唔打啦。咁跟住又換咗個白卡聯盟。係講起白卡聯盟，係啊，呢樣嘢真係我令到我好嬲。你有冇睇到之前嗰個 Kenny Chan 喺個網上面個言論啊？有睇咗，佢講咩啊？佢話咩罪孽啊嘛？係啊，其實聽完嗰啲嘢，其實我好想即係為大埔火災居民做翻啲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其實我本身就係想 call out 一啲香港人，即係最扭打嗰啲人咯。所以其實 Kenny Chan 係我想喺我 call out list 嗰度，係因為我就好想藉着用拳擊去為籌款又好，為香港人一啲即係呢啲唔開心嘅心情又好，即係我想係 call out Kenny Chan，因為佢個名今晚咪同我一樣叫 Kenny Chan， 我唔知係好得意就係係啊，所以 Kenny Chan 我正式 call out 嚟話俾你聽。不過我唔知阿 Wing 唔 Wing 出啦，其實佢就俾人拉咗，好似話係咪？係啊。咁要諗個計劃去 call 佢喎，你要睇下點樣 call 佢啊。嗱，咁我就簡單啲嘅，不過係咪簡單咧？我諗緊，我簡單啲啊，我 call 啲 corrupt 嗰啲出嚟打嘅啫。咁嗰啲都好扭打嘅。我會不如講下無敵杯，即係無敵杯點解？即係頭先我講咗話其實係個時間，我上年參加唔到啊。但係其實無敵杯有啲咩吸引之處，會令到你去參加咁樣咧？即係譬如我啦，我就覺得無敵杯應該係香港最出名嘅咯喎。中山係香港流量最爆嗰個嚟嘅喎。我去到咁我頭先講咗，我目的就係反貪腐啦。我要 expose 呢班咁嘅衰人啦，咁先可以救到個城市啊嘛。即係我唔知我算唔算，即係我唔會講到咁，即係點講啊？唔係太偉大，但係其實個轉化就係我想將個人嘅經歷令到可以 benefit 到香港呢個城市咯。咁當然我中間攞翻幾多，其實我唔 care 中間攞翻幾多，我生活到咁 OK。你聽日俾架單車我揸，又係我揸，又係咁揸，好似係中山咁揸法拉利又係咁揸，好似 Top G 咁揸個 Bugatti 又係咁揸，即係我唔 care 基本上。但係經歷話俾我聽就係要 expose 呢班人。去令到呢個城市重回正道啊！基本上佢哋係好似呢個城市啲吸血鬼咁樣嘅，係令到成件事咧係永遠都係腐敗啊！
有啲咩唔公平就腐敗啊，佢哋係咁樣噶。咁所以其實呢個城市係好需要人去 speak up 去講佢哋出嚟嘅。如果唔係，佢哋喺度扮嘢啊，基本上日日喺度扮嘢啊。係啊，所以其實我參加無敵杯就係咁嘅原因咯。咁阿 Kenny 你本身係想 share 你個 story 噶嘛？我聽講係嘛？主要其實就係即係第一 promote 拳擊啦，呢樣嘢就係同中山係 align 到嘅，即係都係 promote 拳擊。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香港人係香港呢個城市實太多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啦，同埋太多唔公義嘅事情發生啦，咁都係即係好似拳王阿里咁樣，透過拳擊嘅運動去推廣翻成個社會嗰個風氣咯。之餘就係當然啦，就係想俾翻啲 credit 我師傅，同埋加埋 share 個 Bible story 就係咁咯，就係最尾嘅最終目的就係咁。你師傅你師公係葉問啊嘛？你話係啊，師公係葉問，跟住係詠春體育會咯。詠春體育會其實我翻嚟香港嗰陣時都上過去咯，咁但係到啲師傅都唔喺晒度啦，咁都冇乜意思。咁但係我知我而家打緊嘅拳擊啦，咁就主要就係同我教練都係想喺透過呢個活動就喺香港度做翻啲嘢咯，係為香港做翻啲嘢就係咁，好正確。喂，咁不如我哋講下，喂，譬如拳擊啦，或者我哋信耶穌啦。其實我哋成個心路歷程，即係其實我信咗幾年嘅，咁中間對於我自己，我覺得係好大改變。即係即係我想講下嗰個個人轉化，因為以前咧，其實我本身係讀啲天主教基督教學校嘅細個，咁但係畢業之後咧都係半信半疑咁啦。咁然之後，哇！發覺呢個世界唔淨止係咁樣噶喎。即係我未信之前咧，我係 playful 啲嘅個人，即係去飲酒啊、溝女啊、花天酒地啊，都會有嘅。咁但係最近呢幾年咧，又真係有個轉化。咁同埋之前我頭先講 expose 嗰啲法律界嗰啲嘢啦，因為其實我嗰個創業跟住俾人攞晒啲嘢，咁然之後告佢好多唔 fair 啊或者 negative 嘅嘢出現嘅時候，你揾到個信仰係好好咯。咁變咗成件事好似成日有啲無形嘅力去 guide 住你唔好再犯錯啊，唔好再犯罪啦。咁你個人個轉變，成個 vibe 都唔同晒。咁然之後個人轉化之後，你就再衍生於要 help others 要 serve others 咁樣。咁變咗就我要 serve 個社會嘅時候，咁我就不斷喺度諗點樣用我個人經歷去轉化成為一個可以幫到其他人嘅事咁樣。咁變咗就每日都係做 project 或者去努力去做呢樣嘢。係啊，我之後會有個 project 咧係 for 成件事嘅轉化嘅。係啊。咁我可以講多少少啊。嗰個 project 係做啲慈善相關嘅嘢，係啊，叫 attribute 咁樣，係做啲藝術啊。因為我之前做 fintech 啊，再加埋 fintech，咁就想幫到啲社企同啲有 impact 嘅慈善 project 咁樣。咁呢個就係我成個心路歷程咯。即係呢幾年我都係新信嘅咋。你唔好問我好多 Bible 嗰啲 in deep 嗰啲神學嗰啲，我麻麻地嘅咋。係啊，不過我見到我會好快 get 到咯。係啊。喂，咁 Kenny 你咧，你嗰個信仰你自己嗰個心路歷程係點樣啊？本身冇啊，本身都有去教會嘅，但係就係啦。講呢樣嘢其實就係好得意，就係嗰陣時其實我本身都冇諗過用 boxing 呢樣嘢去講信仰。咁但係就我記得有一次就同牧師住嘅時候，我瞓覺喺佢個 basement 瞓覺嘅時候，我發咗個夢，我係企喺嗰個
企喺個 boxing ring 入邊咯，跟住就係舉起隻手咁樣，跟住就嗰陣時我連boxing， 即係我都打一年 boxing fitness boxing， 咁但係其實我冇諗過用呢樣嘢去講信仰啦。咁但係我諗翻起我自己即係起咗呢個名嘅時候，跟住就哇係喎就諗緊係時候要用呢個名去做一個去做啲嘢啦。咁跟住就見到鍾培生嘅活動，跟住就參加咯。係，你都講下你參加咗嗰個3日嘅兩日至3日嘅擂台杯，你覺得打成點啊？打成點啊？我係其實無敵杯係我打完即係話練咗打拳之後第一個正式嘅比賽咯。咁我一上去就打90秒噶嘛。咁我第一個打就打狂牛啦。跟住我本身自己打波，即係我練拳，咁我都係大隻咁樣噶嘛。咁去到一步其實冇乜人係好似狂牛嗰個 style。即係冇人係係咁勾拳啊，衝埋嚟係咁嚼你啊，同埋好大力咁嘅 style 嘅，咁變咗我其實平時練拳都幾，即係我覺得個難度唔係太高嘅，咁但係哇，今次一嚟就打狂牛，我聽講好勁嘅喎，咁去到我諗住同佢搏拳噶，咁但係搏下原來唔得嘅，佢打到暈咁滯。之後咧翻啦，原來狂牛打 MMA 嘅，即係佢食你啲拳咧，好似冇感覺咁樣，即係佢抗打能力。咁我唔得啦，我食咗佢10拳到啦，我開始暈暈地啦。我見你打到落地下添喎。係啊，爭啲要人哋抬出去咯。咁好彩仲企到喺度，係啊，仲企到喺度個 spirit 叫我喂唔可以瞓低喎，即係上到擂台，因為一定要企喺度同佢打，係啊咁樣。係咯，咁跟住就第二日就復活咗啦，復活咗就打狂龍就大份啲啊，佢好似104 kg 啊，我嗰日好似93 kg 度，咁佢重我11 kg 啦。咁冇啊，佢又係大份咁衝埋嚟咯，大份咁衝埋嚟，咁佢又好似佢正常啲啊啲拳，即係冇咁大力嘅，但係佢真係好大份，佢衝埋嚟啊攬住我咁樣，咁變咗就呢個就打和嘅。咁變咗一輸一和，咁我都仲未贏過咯。咁我最近10月7咧，我打咗個慈善拳賽嘅，即係我呢個係我第2個拳賽。今次就再點講啊？再正式啲啦，因為今次係打4 round 2分鐘啊。今次個挑戰咧，其實喺練氣嗰度，咁多謝阿狂牛啦。咁我今日都有去撐佢 weigh in 嘅，我一早同佢講話，你 weigh in 我嚟撐你啊，聽日打我嚟撐你咁樣。咁狂牛同我練，就教我點樣去練 boxing 嘅氣咯，嗰條氣咯。因為其實譬如我打波啦，如果打開籃球嘅人都知，喂，其實你練氣好簡單，因為都係踩單車啦、跑步得。唔係噶 boxing，你踩完單車咧，都唔係嗰件事噶，你要 simulate 嗰個4 round 嗰樣嘢先得嘅，即係你真係抽佢狂抽2分鐘，唞1分鐘，狂抽2分鐘，如是者你揮咗4 round 咧，嗰條氣你平時練得夠勁咧，你先會比賽都用到出嚟咯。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打個鬼佬啊，我哋可以遲啲再講多啲，就係個慈善拳賽。其實我打個鬼佬係美國人嚟，佢 New York 嗰啲 banker 嚟，我打佢。跟住我打到第4 round 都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都係冇力嘅。我之前練拳去拳館度練4 round 氣狂抽，臨尾第4 round 都喐到嘅叫做。咁但係上到擂台咧，你加埋緊張咧，第4 round 真係對腳係冇力嘅，基本上你個成個動作會慢咗落嚟。咁所以其實嗰個氣係真係要練嘅，係啊。咁變咗。講翻無敵杯啊！無敵杯就簡單啲咯，90秒。咁然之後佢而家決賽就大家 agree 打幾耐咁樣，咁啊變咗其實無敵杯最正就係嗰90秒咧，你冇咗個氣咧，你就可以嘭係咁打啊嘛，係咁打。咁我記得你哋好似第3日係打耐啲嘅，不如你又講下 Kenny， 你講下嗰3日係啊，頭2日同最後嗰日又係點樣？頭一日一定係好緊張啦，頭一日就直情係
即係唔知頭唔知路啦，完全係頭一日就好似有少少亂咁打街交，同埋我嗰陣時啱啱搭完飛機啊，嗰個狀態完全係未瞓醒，跟住就走咗上去。咁跟住第二日就係團體賽，其實我幾中意團體賽，因為團體賽就開始同啲人 build up 到啲 connection 咯。團體賽之後就認識咗我兩個好嘅 teammate 啦，即係而家慧賢堂要打所以二刀流 Simon。咁慧賢堂都係好有 potential 嘅一個人啦，佢見佢。跟住又見識傑仔啦，咁其實第二日都幾 enjoy 嗰個團體賽嗰日。咁第三日就Gary 冇出現啦，因為 Gary 就第三日冇打啦。第三日就主要其實啲 boxing gym 嘅人出現啦，咁就都好精彩啊！但係第一日就第一場就識得打狂流啊，就俾啲勾拳打到我頭暈啦。咁跟住第二場就同阿天打啦，咁阿天。本身可能我嘅磅數會重佢少少咯，咁有少少優勢。咁後尾最尾就打到同阿天打，佢本身經驗多過嘅，擂台經驗多過咯。咁但係最尾我都發揮到少少咯，最尾發揮到少少就係有幾下 uppercut， 我唔知點解佢係咁中我啲 uppercut， 好好笑。最尾嗰十零秒，咁都係好經驗咯。好嘅擂台經驗，同佢哋狂牛同阿天打都係一個好嘅經驗咯，同埋都好難忘喺香港，即係喂，我想問一樣嘢喎，你話阿天係咁中你啲 uppercut 啦，你好似喺大學度做拳擊教練噶嘛？係咪啲人好少練點樣防 uppercut 嗰啲啊？本身係啊，因為 uppercut 其實一個好埋身，同埋一個要 angle 食得好重，即係要好 time 得好重個 angle 先會中 uppercut 嘅。即係點講咧？即係嗰個位要啱，同埋個 angle 要啱，佢嗰度力佢先會食得中咯。所以好少，即係唔係 boxing 有陣時唔係喐，即係你要喐得咁啱嗰個位咧，先會出得中，先會係咪要中距離啲先會中 uppercut？又唔係中距離，中近距離咯。咁中近，但係就即係因為好少人，唔係即係好少人會聽中，尤其是係下巴嗰位咧，下巴即係你 uppercut 個 body 都可能你會近身會容易啲中啦。但係 uppercut 嗰個下巴位咧，就其實就係即係個命中嘅機率係比較低，因為係你要聽得好緊，好重要好重先會中咯，係啊。哇！喂，我想話咧，其實你打無敵杯之前咧，我知你而家喺加拿大噶嘛，咁你點樣 prep 啊？你點樣 prep？即係譬如我哋嗰陣時7月啦，7月打，咁而家12月啦，啱啱好聖誕節。咁你嗰陣時喺加拿大，你係喺加拿大度 prep 完翻嚟啊，定係點樣？係咯，本身個教練都係會安排一個禮拜 spar 一次咁樣咯，即係同埋主要都係跟住教練學一啲 drill 咁樣咯，係。即係本身有個 boxing gym 嘅，本身我係。係，但係你有冇專登 for 呢個無敵杯去 prep 啊？有啊，其實本身我同教練講，其實我係，因為其實我教練本身係 train 開一啲叫做amateur 嗰啲人嘅，即係業餘拳手啦。但係跟住我又同佢交代得好清楚，其實我好想參加一啲叫做 exhibition fight。我唔知你有冇睇 boxing 啦，咁 boxing 其實係有分3種嘅，咁啊 pro boxing 啦，pro boxing 即係嗰啲職業拳手啦，咁就打好多 round 3分鐘嗰啲嘅，每一 round 3分鐘。咁但係業餘咧就係每 round 2分鐘，跟住戴頭盔嘅，咁嗰啲賽制就係 get points 嘅 get points。咁 pro fighting 就係knockout 比較多嘅，因為佢主要係 for 打長啲，同埋佢唔戴頭箍，跟住佢係 for
落夠多，即係好似 Inoue 最近大家最睇得最精彩嘅就係Jake Paul 啦，Jake Paul 打，我唔知你有冇睇Gary Jake Paul 梗係有打啦，梗係有啦，我 call 佢 Anthony Joshua 係啊，咁呢個好精彩啦，即係Anthony Joshua 就一嘢打到 Jake Paul 個下巴爛咗，打爛咗佢個下巴。等等先嗱，我想講一樣嘢咧，我其實我而家喺網上面咧 call 緊好多人，其中一個就係阿 J Paul 嘅，我想同佢打個慈善 fight 咧，係 for 香港，for 香港for charity 啊，我1蚊都唔收，我1蚊都唔收，佢收幾多個 million 我唔理佢啊，係啊，我長期係想做呢樣嘢，咁佢同唔同我打另外一件事啦嚇，係。咁跟住就同其實同教練交代得好清楚，因為我想打啲 YouTuber，同埋因為exhibition fight 先會有多啲譬如face off 講嘢因為 amateur 其實你本身好少唔會做呢啲嘢啊嘛，咁 pro fight 都可能會做呢啲嘢嘅，咁但係 exhibition fight 就係比較即係叫名人賽啦，咁主要係打啲 call 同埋嗰個技術上面可能嗰啲人其實係可能冇接觸 boxing 嘅，咁但係就係因為一啲原因 call out fight， 咁你 call out 佢，跟住佢就想擂台打，咁其實呢樣嘢就係更加 match 到喎，因為我想譬如 call 啲好似 Candy Chan 咁扭打嘅人，或者一啲係咯，好似 Gary 本身有啲想一啲社會上面一啲唔好嘅人，咁我又想 call out 打佢，咁呢啲名人賽先會做到咯。因為咁當然就係背後都係一啲商業性質嘅考慮啦，當然會有係。我就唔係好 care 佢商唔商業性質嘅，我要做我嘅嘢，我 call out 嘅咧。佢本身嗰啲即係譬如嗰啲，我講多少少啦，毒舌大狀失得律師咁樣，佢本身想點樣啊？滿星就惡意咁發大財啊嘛，咁我其實就佢本身唔係名人咧，我想 call 到佢變名人咁樣嘅。咁如果啲觀眾朋友有啲咩諗法咧，可以話俾我聽，咁我幫佢變名人。咁啊，等佢冇得害人嘅啫，純粹因為我知咧，其實有啲係害咗好多年好多個人噶，咁變咗我係其中一個嘅啫，我係其中一個苦主。係啦，咁 anyway，喂，咁你覺得今年呢個無敵杯決賽嘅點講啊？個陣容點樣先？即係你話最緊要有啲名人咁樣啦，你又想 call 啲名人啊？你覺得佢今年嗰個無敵杯個陣係點啊？聽你講好似麻麻地喎，你覺得？係啊，其實老實講有少少失望咯，因為上年即係比較多啲 YouTuber，即係今年嗰個陣容就真係失色啲咯，即係唔係好多 eye catching 嘅人出現咗。老實講即係我自己 comment 自己嘅意見咯，我就想即係多啲嗰啲 YouTuber 出現咯，多啲 YouTuber 出現，同埋一啲 social media platform 嘅人，嗰啲名人出現咯。咁但係暫時嚟講就唔係好睇到咯，呢一屆係。今年，但係我另一個角度睇佢今年係轉咗個好似綜藝咁嘅模式，咁但係個 game 咧都 more focus 喺即係我哋初賽more focus 喺個拳擊嘅實力度嘅，即係譬如你頭先話你會有專登去 prep 成個無敵杯啊，咁其實我去打無敵杯咧，其實我本身份工係 OT 到爆炸，我臨打之前都喺度揼緊曲咁樣嘅，咁啊變咗，我覺得自己係唔係一個 top fit 嘅狀態去打，咁當然爛船三分釘啊，咁之前練得好勁嗰啲嘢都喺晒度嘅，咁但係就唔係一個好好嘅狀態去打咯，我只可以話，咁變咗我就覺得佢哋轉咗個方向就係話，想真係有啲對拳擊有熱誠啊，有努力啊，有實力嘅素人去幫佢哋 promote 咯，我覺得係。即係會變咗咁嘅模式咯，咁 more on 實力咯，即係你譬如你個 YouTuber，即係可能我講霍哥咁多 follower 咁正咁搞笑，咁佢未必係一個好叻嘅打拳嘅人嘅，咁但係佢上台就有人睇咯，
咁但係如果佢 shift 去實力嗰邊，咁樣就可能 Fogger 就會好快俾人打低啦。咁變咗佢要平衡個娛樂性，咁可能下年佢要多啲分兩組咯。可能名人有一組，素人實力派有一組咁樣咯，咁樣就會開心啲啊件事。不過我今年佢其實都中山其實都做得，佢投放資源，即係佢有搞嗰3日嗰個製作團隊都係值得一讚嘅。係呢樣嘢係都有少少類似綜藝性節目，跟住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咩？好似韓國個節目 I Am Boxer 咁咯，即係好似加一啲綜藝少少元素，去發掘一啲新嘅人、新嘅面孔咯。咁但係主要 main event 嗰啲人，其實我就即係少咗啲 YouTuber。咁我覺得嗰個，因為其實嗰啲 YouTuber 都帶嚟嗰啲 views 啊嘛，佢哋都有好多 followers 啊嘛。咁就少咗呢樣嘢個 component，我就覺得就失色咗啲咯，係啊。Gary 聽日就睇拳賽啦，你講下你聽日點樣期待？有冇期待？我知係期待狂牛同狂牛同柏森打啦，一定係。係我期待阿狂牛打過阿柏森咯。咁我都上過，我同你都上過柏森個館啊。咁嗰次就得意啲啦，因為我冇帶鞋，就赤腳同佢打，咁佢喐唔到喺個地度。咁我下次會 prep 得好啲啊。如果上去嘅話，係啊。咁喂，in anyway，聽日我想睇阿狂牛攞阿柏森噶。咁但係柏森都勁嘅，你見佢去台灣都 train 得咁犀利。咁即係我覺得係一個 good fight 咯。聽日會係一個 good fight。咁然之後有來有往咯，未必係狂牛一面倒點樣。咁但係因為狂牛即係 as a friend 啦，咁變咗佢，我都係撐佢噶。我點都係撐狂牛，狂牛加油，係啊。你咧？你聽日你 full 網上睇噶啦，加拿大。係啊，網上面睇，咁係啊，主要睇魏元堂同狂牛咯，主要都係嗯。佢 main fight 好似仲有2個拳王打噶喎，即係佢有個叫曹 B 啦，咁嗰個我未認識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叫咩名啊？你記唔記得？好似係都係泰拳拳王嚟嘅。咁啊，聽日可能去認識下咯。我會去，係啊。但我發覺呢個 platform 係好多啲泰拳人走過嚟打 boxing，就係發覺係咪因為香港其實本身個泰拳係嗰個 common 嘅運動多過 boxing？我諗中山想 boxing 同泰拳都 promote 啩，即係泰拳係多腳啫。咁同埋我唔知有冇人玩 kickboxing 嗰啲喎。其實香港主要應該係 boxing 同泰拳咯。即係有啲 gym 係兩樣都有噶嘛，係咪？但係我聽人講過就係個泰拳嗰個歷史喺香港係悠久啲嘅，即係所以就多。我見好多拳館都純泰拳咁樣嘅，跟住有啲就純 boxing，係啊，跟住好多練泰拳啲人會走去 boxing 啲 gym 嗰度練咁樣。係啊，但係其實美加泰拳就係少好多 boxing 係多啲嘅，美加就係，所以嗰個睇得出嗰個人數突然間喺香港係調翻轉㗎嘛。係，我就去開工田嗰間咯，一步拳館啦。我撐佢，因為佢係社企嘅，係啊。咁我十號佢早幾日叫我10號打個叫商界杯啊。佢哋有班中小企老細咧，係啊，佢哋搞咗個商界杯，跟住叫埋我去打。我10號又要打，咁變咗我要減磅，我又減到89啊。要減到89，我而家好似92定93。我諗我絕食啦，我絕食翻幾日咧，應該會減到嘅。係，跟住講下大家其實之後你有咩 planning 啦？對於呢個擂台會
會你想第時做啲乜嘢？有咩 planning？有咩 planning？梗係練拳啦，練叻啲去打低。我下年打入呢個培生擂台決賽啊！打到入決賽就講到我要講嘅嘢啦，on live 咁樣講啦，係啊，係啊，因為我諗今年就節目效果啦，同埋初賽都冇機會俾你講好多你想講嘅嘢，或者播翻出嚟你想播嘅嘢咁樣。咁變咗就下年就憑實力說話啦，係啊，咁啊練拳擊練叻啲，咁啊砌低啲人，咁啊可以入決賽咯，係啊，咁之後我都會做多啲，譬如我會 keep 住打啲慈善拳賽咁樣嘅，係啊。因為其實我古仔就即係我講多少少啦。其實我創業跟住我打咗10年官司啊，咁變咗我俾佢哋害到，其實係害得幾慘嘅。好多人咧俾佢哋害到，好似我而家咁啦，我不妨講埋啦，其實觀眾都聽到我而家係處於一個破產嘅狀態。我哋變咗咧，我每個月嗰啲 spend 咧，全部要報上去俾破產管理處。咁變咗，喂，咁我本身係做創業啫，咁我點解要 suffer 咁多嘢咧？咁我覺得上帝嘅 calling 俾我就係一，我要做一個新嘅 project 去 for 慈善啦；二就係要 expose 呢啲咁嘅 evilness 啦，就係喺香港呢度太多呢啲維持咗幾十年啊，維持咗幾十年嘅一啲腐敗。即係你見到建築只不過係太明顯，或者佢而家有個火災害死好多人，大家先會留意到。但係其實個罪嘅積累咧，無論咩行業都好，你仲話香港係法治，你法律界本身都腐敗咗幾十年啦。如果唔係黃子華點會拍到嗰套戲出嚟？In anyway，咁變咗我個 personal 嗰個經歷就係 for 我而家有個契機就係話。香港發生咗咁多事啦，都係時候，即係2025啦，大家仲腐敗到咁樣，係咪 the right way 咧？係咪神嘅，即係一個神合神心意嘅一個社會咧？其實完全唔係噶，無論你嗰個統治嗰個係邊個都好，你腐敗就係腐敗，腐敗都係要拉嘅。咁如果唔係，香港個 ICAC 攞嚟做咩？係咪先？雖然佢哋都麻麻地咁多年都拉唔到，咁變咗我就即係一個契機咯。我變咗一個契機就去呼拳擊、呼信仰，去 expose 呢班人咯。係啊，呢班人係利益集團嚟噶啦。咁但係網絡世代個個都可以擺一支咪就講嘢啊。咁你班友咁樣玩啊？咁咪試下睇下點樣咯。係啊，即係我就挑佢機噶啦，講到明。係啊，如果唔係，我直頭去律師會個 IG 度 call out 佢哋添嘛。係啊，喂，如果啲觀眾咧有啲咩方法咧，可以留喺 comment 嗰度。咁呢個係我嘅 planning 咯。咁我當然講咁多嘢，我梗係要練翻好啲拳啦，即係唔好齋 up 啦，係咪？即係有實力去打贏，跟住先講咁先贏噶嘛，係嘛？咁 Kenny 你咧？Kenny 你個 plan 係點啊？你之後好啊，咪就係我頭先其實都講咗，不過跟住個教練啦，咁就睇下香港有乜嘢，有咩 YouTuber 啦，其實唔係一定香港嘅，即係有咩 YouTuber 係婆咯，我同教練有個 agreement 可以一齊打到嘅，即係佢會想支持我嘅，咁我就會 call out 一啲 YouTuber 跟住打咯。咁個個最想打 Jake Paul 啦，因為 Jake Paul 最多錢，同埋最多知名度。咁但係係咯，但係我係想主要因為培生擂台係香港啊嘛，咁啊打翻香港呢邊先咯。咁
跟住就係啊，揾個適當嘅時間就聽我講故仔啦，就係一個 set 個 message 就係咁簡單，同埋都係主要講翻聖誕節都係主角都係耶穌啦，即係可能好多人都係會去購物啊，去做嗰啲好多聖誕 event 啊，去同屋企人有一個 gathering 啊，但係其實本身聖誕節呢個主角其實係耶穌。即係我哋係好需要咯，係我哋好需要呢個盼望，因為你睇到香港幾多冇，其實唔係香港，即係其實呢個世界幾多 corruption 啦，咁好需要聖誕節，其實就係 remind 翻我哋即係佢神嘅 planning 啦，神嘅 planning，咁佢俾咗一個greatest gift to humanity 係啊，咁就係咯，大家觀眾如果有乜嘢意見或者有乜嘢更好嘅方法去 call out 人嘅話，不妨提提我哋，係啊，幫下我哋，我哋隨時接受意見嘅。咁就係啦，好多謝大家今日收睇我哋嘅節目，去認識到我哋兩位啦。咁 Gary 有冇啲咩補充啊？我差唔多噶啦。咁但係我想講嗱，首先我想講就係我覺得即係點講咧？你香港好多人嗰個有好多恐懼啊！而家個社會好多恐懼，咁變咗好似你頭先咁講，耶穌嗰個教導係好正嘅，咁變咗大家嗱睇多啲聖經啦。咁嗱，如果冇時間睇嘅，其實而家最好有 AI，咁問 AI 都得嘅。咁即係我好懶嘅，即係啲教友咧成日叫我睇聖經咧，我唔會成個 chapter 睇嘅，我一係就上 YouTube 睇啲 summary，跟住一係就去揾 ChatGPT 去幫我歸納咁樣嘅，咁變咗都好多嘢學到嘅。咁你耶穌好多 quality 咧，大家都可以學到嘅。嗱，最緊要咧就唔好 corrupt 係啊。咁當然聖誕節就係紀念耶穌啦。咁同其實耶穌佢做咁多嘢，或者釘十字架，都係話翻俾我哋聽，要去跟隨佢嗰個教導，同埋去愛其他人嘅啫。咁變咗我哋要愛我哋身邊嘅朋友啦、屋企人啦。咁同埋見到一啲社會不公或者嗰啲唔正義嘅時候，大家至少 speak up 咯，出聲咯。咁佢哋就驚噶啦，佢哋係因為佢哋其實所有嘢佢哋做咗啲壞事咧，佢哋會 hide in the dark 嘅。咁所以係咁變咗各位觀眾有啲咩好橋咧，直接話俾我哋聽，跟住一係執行咁樣咁我哋就去執行，咁睇下呢班友又玩出咩模樣好，最尾我同 Gary 就係天堂籃板王，我好想做一個叫做又唔係宣言嘅，即係對2026年，其實我哋係好需要一齊贏咯，係啊。喂，係喎，即係其實中山都好想同大家 We Are Champ 一齊贏噶嘛。咁我哋即係我最想就全香港一齊贏啦，全香港一齊贏咁就最正咯。即係至於點贏就大家發揮啦。即係我 situation 咁 worse 你睇下我都喺個死亡的幽谷入邊都動咗棵聖誕樹慶祝嘅，咁你變咗即係都 demo 到耶穌嘅教導咧，有好多 challenge 嘅時候，希望大家都平安喜樂咯，咁樣喂，咁今日差唔多咯，咁我哋下一個 podcast 我哋要再 plan 啦，係嘛？我哋應該係一到2個禮拜做一次啊嘛，個 podcast 係嘛？係啦，但係就係啦，因為最可惜就我唔喺Gary 身邊啦。咁但係其實我想做多啲拳擊嘅 content 啦。咁就拳擊詠春其實我本身就中意練拳擊、詠春加埋截拳道嘅。咁呢3樣嘢就係我個 content 啦。
咁當然可以，但係其實都可以講啲 Bible 嘅 content 落去都得嘅，即係係啊。唔係啊，你自己喺加拿大拍啲，跟住你話啊想 Gary 練啲咩，咁你咪 send 過嚟，咁都得㗎，真係唔受地域限制㗎嘛。係咯，主要就 online 同 Gary 做多啲 online content 啦，做多啲 podcast 啦，可以訪問其實我哋可以就 invite 一個人做嘉賓訪問都得嘅。invite 邊係啊？invite 邊個先？invite Fogger 嗰啲，invite Fogger 或者四海打完同佢 make friend，invite 四海咁樣都得㗎。不過未太認識佢就唔好住咯。咁我覺得狂牛啊或者狂龍啊佢哋都得㗎。仲有邊個啊？仲有阿宮田啊嗰啲都可以啊，講下社企啊嘛。即我哋 invite 啲人係for the better of Hong Kong 咁樣咯，個 society 可以更加好嘅。咁係啊，我哋咩噶嘛？我哋愛國愛港噶嘛。咁我哋住喺香港，愛咗香港先咯。係啊，咁樣咯。係啊，open for more ideas，但係就做咗啲 online content，咁都係又講乜都得，講 Bible 又講點樣 call out 人，講點樣練好啲拳都得嘅，都可以。咁就咁當然係講咩都得啦。咁咁我哋下次講咩？我哋諗下下次講咩啊？我哋下次講多啲，即係我哋講多啲 into detail 嗰啲咯。即係譬如頭先講我個 story 或者你個 story，我個 story 係10年 last 嘅法律嘅一個打官司嘅經歷啦，即係點樣感受晒成個法律界有幾黑暗嘅經歷啦。即係好似我幅畫咁黑嗰啲咁嘅經歷啦，咁然之後點樣轉化啦？咁你都可以講多啲你嗰邊 story，或者你講多啲你之後譬如你想做嗰啲 content 係你想出個 program 俾人啦，定係好多，或者你想 share 你個心路歷程，或者你個信仰有啊，可以好多 share，可以 share 我拍戲share 我share 我點樣開始拳擊share 我信仰 story， 我就係想我打贏咗一個打贏咗個賽事先，係OK， 即係賣住關子先，打贏咗個賽事。賣住關子先，因為我覺得我覺得咧，我覺得咁樣，你信仰個 story 咧，打贏咗你又講，你呢度又講一次先，因為呢度嘅觀眾咧未必會係睇培生擂台，即係培生擂台係全香港噶嘛。咁呢度係我哋嘅啫嘛，即係我哋呢啲啱啱開始冇乜觀眾，咁可能之後我哋好多啦。但係，我覺得你可以full 呢度練住先，咁然之後去到培生擂台，咪再講得好啲咯，咁最正咯，係啊，咁樣係啊，都得嘅，因為就其實我最尾就可能會同個牧師搞一個報道會或者去講，但係其實都未 plan 定嘅，到時我打贏咗先再講啦，都係練好啲拳先啦，最緊要嘅嘢咧，第一步練好啲拳。唔係我哋下年一齊入決賽，我哋一齊入決賽，咪講多啲咯。係啊，因為我覺得成日香港嗰啲 Christian 咧就驚驚青青咁樣，咁我哋呢啲係抽得嘅，咪去 spiritual warrior 咁樣去行入去講咯，大聲 Hallelujah。有陣時係啊，有陣時你連賽都未打贏，咁你講乜啫？係咪先？你打贏咗先慢慢講噶，先慢慢講，即係打低咗你先講耶穌嘛，打低咗佢先打低咗就講兩句就得噶啦，我覺得。即係我哋呢度積住先，我哋呢個 podcast 咧就不斷咁累積，係啊，不斷咁累積我哋要講嘅嘢，咁去到咧我哋自然識講咩噶啦。係啊 ，at the end 我哋 invite 多啲人咯 ，invite 阿 Fogger 嚟都得噶，Fogger 講超溝蛙噶嘛佢。你同佢講溝女啊嘛，Fogger 最中意世界大愛啊嘛，我哋就講翻耶穌嘅世界大愛咁樣咯。咁佢啲愛又唔同嘅，佢第二種方式表達啫，我覺得。喂，咁今晚差唔多噶咯喎，係啦，差唔多啦，好啊。同啲觀眾要點樣啊？喂嗱，我哋啱啱開始啦，梗係多啲 like 啊、share、subscribe 啊。咁我哋係咪會 tag 翻 We Are Champ 咁樣？We Are Champ 等阿中山
都知我嚟整緊啲咩啊，都知我哋兩條蛋散喺度傾緊偈啊咁樣。係咯，擺翻喺個大家嘅 YouTube channel 上邊。係咯，到時我會 post 翻YouTube channel 同埋一啲 highlight 喺 Instagram 啦。咁就最主要就係係啦，就係咁樣咯。咁之後就係部署翻2026年，大家大關注翻大家第時2026年下一年中山點樣搞，同埋我哋嘅活動啦，我哋嘅拳擊活動係啊。係咯，同埋我哋擺翻我哋自己嘅 IG 喺個 video 嗰度咯，即係等啲人可以 follow 翻我哋。同埋做完呢個 podcast，我想做翻50 push up 先咯。咁去完咗今日咯，跟住就我香港而家係12點幾啦，我1點啦，準備瞓覺啦。係啊。咁你嗰邊就加拿大啊？你嗰邊係啱啱開始啊？啱啱瞓醒，啱瞓醒係嘛？係咯。咁樣先啦。咁樣我哋下次我哋再講 deep 啲究竟。識咗 recording 啊，識咗 recording。好啊。